你花幾多時間會去練拳嗰度㗎？平時啊，咁我哋會有分去比賽啦，同埋冇比賽嘅時間去訓練啦。咁如果平時冇比賽嘅時間咧，我大概一日會花2至3個鐘啦，去做叫做 keep training 啦，咁咪俾自己去 keep 住個狀態啦。作為一個拳手，你會面對好多比賽啦，好多挑戰啦。咁當中你嘅壓力係點樣去舒緩你嘅壓力咧？以前嘅話，我會覺得好大壓力嘅。其實而家咧，反而我會享受比賽，係啊，我會將個壓力變做個動力啦，唔好令支持我嘅人失望啦。近年我會中意睇動漫。咩動漫會係你近期比較中意睇㗎？近呢幾年我愛上咗一套動漫叫做 One Piece。海賊王真係咪啊？係啦，海賊王。我就可以好似呢個年青嘅主角咁啦，喺後生嘅時候遇到我嘅恩師啦，趙學賢師傅。咁佢俾咗啲目標啊，啟示我啊，令到我喺擂台上面發光發亮。係。咁其實你都好感激你師傅喎。絕對係。之後會諗住有啲乜嘢目標咧嚟緊？嚟緊嘅目標啊，其實我會去參加更多嘅比賽，我可以用比賽啦、身體力行啦去做俾我嘅徒弟睇。哦，我得嘅，你都可以，因為我其實最想做嘅係有一個入室弟子可以承傳到我所有嘅嘢。